最低工資都咁多係咁噶啦，呢個係職場嘅生存法則嚟㗎，屌！點解唔好？係啦，扮弱勢社群課同情，係啦，我話最撚中意用呢招嘅。你唔係部署咗咁多，因為你呢幾年就係部署咗呢樣嘢出嚟。你扮弱勢社群係最撚有用㗎，即係啲人咧係唔撚中意太撚醒目㗎。你哋大家見到我喺鏡頭面前，好似呢一集，好似我講嗰啲咁嘅人，唔係㗎。我去出去做嘢嗰時，我擦下，我扮傻㗎，我好撚醒。屌我以前做 Burger King 啊，我諗翻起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好撚 bitch 啊！我自己好撚狗啊！我自己真係好換有少少嗰啲辦公室政治演戲嗰啲咧，即係我以前做 Burger King，你知道咧要燒肉噶嘛，你嗰啲牛肉嗰啲漢堡扒要燒噶嘛，咁我哋差唔多去到收工啦。收工嘅時候咧，啲嘢要收噶啦，差唔多收貨噶啦嘛，即係準備執鋪收晒所有嘢，就準備收爐咁樣。係啦，玩下雪櫃，基本上咧就冇咩都冇，即係我哋以前咧燒肉嗱，呢度係一個燒肉爐啦，下邊係一個冰櫃啦，你就喺下邊攞啲肉餅咧就抌上去燒嘅啫。跟住咧嗰陣時要洗嘢喎，咁下邊嗰個櫃咧要洗啦嘛。跟住咧就唔可以俾你擺肉啦，咁就你就要揾，即係總之有一袋肉啦，你就手揸住。手揸住喺度燒，咁跟住，因為嗰時準備收工啦，冇任何嘢，嗰度冇台俾你擺呢袋嘢。咁你就擺個鐵板上面啊？我唔諗我揸撚住，我用隻手揸撚住，之後要夾一塊咧，就喺個台度揸住個全程揸住，我哋扮賊，哇屌我哋，哇好撚重啊呢袋肉，我就係咁燒，我就喺度扮撚晒嘢，哇好撚重，屌好撚攰。跟住有個前輩，有個經驗多少少嘅同事，喂阿仔唔使咁辛苦喎，嗱攞棟麵包架擺喺度。咁樣，咁咪可以輕鬆啲燒咯。咁樣，你估我唔知咩？我就要佢走嚟幫我啫嘛。你明唔明啊？點解你即係你扮傻仔？我就扮傻仔。咁有咩好處咧？你扮傻仔，點解你唔可以醒目少少攞個麵包架自己整嗰個你個上司？幾醒喎 Tommy。因為佢覺得呢個人順啊，佢就會哇。好控制呢個係啦，會特別看護你係啦，即係錯都唔會屌你，嗌呢條友戇鳩嘅唔好屌佢。唔係，因為其實你眼前所有嘢係冇嘅，嗰個麵包架咧係佢攞出嚟俾我先有得用嘅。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係扮唔知定真唔知咧？我係真唔知嘅。咁你扮乜？我唔係扮，我可以開聲問佢。你最多係扮辛苦咗好多咁樣。好撚重啊！即係我可以同佢講，有冇啲嘢可以俾我晾撚住呢袋肉啊？我拎住嚟燒好辛苦。咁你係咁佢就會覺得哇！屌你咁撚多要求，你拎撚住咪算咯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意思就係你知咁樣係唔即係咁樣係一個唔 efficient 嘅一個方法，但係你又特登咧就做俾佢睇，但係你唔講出口。你要特登喺演技上面補救就哇！我又冇去到咁撚誇，屌你！跟住佢就可以即係許出口先，咁顯得咧你就唔好咁柒，就自己主動問。係啦，即係你咁多要求即係嗱，即係如果你見到個新人入嚟，你見到佢咁辛苦，喂仔呢度我攞個，即係你俾啲成功感佢，少少啦，一半啦。即係我又教到人啊。係啦，佢對我嘅戒心又冇咁撚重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直接劈頭，喂師兄。好撚重啊袋嘢，你可唔可以揾啲嘢俾我晾撚住燒啊咁樣？係，你就會覺得咁話呢條友用手攞咯，咩事啊？咪點鳩我做嘢？咁但係其實佢就係想方便啲做嘢啫，係啦。我就諗埋呢一點，我屌你！仆街，少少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都加傾新人王啊！冇錯，即係老屎忽嗰啲心理狀態俾你照顧晒喎。綠茶啦，總之就係，所以我係好明白嗰啲綠茶佢哋諗緊啲乜嘢嘅，攞最低工資都咁多係咁噶啦，呢個係職場嘅生存法則嚟㗎，屌！點解唔好？係啦，扮弱勢社群課同情，係啦，我話最撚中意用呢招嘅，你唔係。部署咗咁多，因為你呢幾年就係部署咗呢樣嘢。你扮弱勢社群係最撚有用㗎，即係啲人咧係唔撚中意太撚醒目㗎。你如果你太醒或者講嘢係好撚勁啊，自作聰明咁。係啦，佢哋就會覺得哇呢個人講嘢好撚串喎。雖然你係醒，你醒還醒，但係你所有嘢都好撚直。好 show off，如果你咁撚 show off，咁搞唔掂。嗱，你最緊要咧就一定要係扮蠢。你醒還醒，你醒得嚟你要識得扮蠢。咁嗰啲咧。
嗰啲同事啊、前輩嗰啲可能都會中意你多啲啊，看護你多啲。哇！韋師傅好勁，只能夠講呢個職場生存法則，大家要學。出到嚟咪撚扮醒，咪撚，即係你醒還醒都好，收斂下，唔好醒過頭。你真係醒，你有料醒都好，你去到咁上下職位先。係。如果你菜鳥咧，你有幾醒都冇撚用㗎。哇！因為你係菜鳥嚟㗎咋。真係俾你教到做人喎。唔係呀，因為你菜鳥，你咁撚醒做咩啫？冇撚用㗎嘛！你做管理層你就咁醒，你對住啲菜鳥你就可以用好撚醒嗰套對翻佢哋。但係你一個中下層、中層或者係一個低層嘅人士。你咁醒冇撚用㗎，真係冇撚用。有料，果然係打過咁多份工係有啲經驗啦。扮傻一定好撚緊要啊！呢個，但係會唔會影響到你升職咧？如果你 keep 住扮弱勢社群，唔係當你開始混熟咗啦，你就開始滲翻啲嘢出嚟俾人睇咯，你就唔使扮傻啦，熟咗啦。如果你估真係戇鳩咩？我醒撚過你啦咁樣。但係佢都係你上司嚟㗎喎。嗱，講埋呢啲就一定會同上司講。哦。係啦，咁去到某啲嘢真係你當你同你上司好撚 friend 啦已經，但係某啲嘢你自己都要識得拿捏。你咪撚以為同個老細好撚 friend 就咩都同佢講。你就咁樣你就賴咗嘢啦！你同佢講完之後咧，佢一定係記緊咗喺個心入邊嘅。哦，即係點都係上司同下屬咧，一定係有個階級觀念喺度嘅。係 friend 還 friend，但係有啲嘢咧，職場上嘅嘢咧，唔講得就係唔講得嘅。係你都咪撚 challenge 佢，意見可以俾，但係最終話事權喺佢度，你自己識得拿捏呢啲位咯，緊要嘅，好緊要。少少高階㗎，唔係啊！即係咧，有陣時咧，我見到咧，我自己親眼見到咧，有一啲咧，即係上司下屬嚟嘅，但係佢哋 friend 咗，係 friend 咗，然之後嗰個下屬咧就喺度當面又喺度教啊，又喺度講啊，上司其實佢係窿撚咗㗎啦，塊面已經真係 friend 還 friend 啫，但係有時啲上司係啦，我都係你上司嚟嘅，你自己識做少少，有啲就係唔撚識做就出事咯。就俾人佢唔會屌你，但係啊呢條友記住咗啦。啊呢條友開小氣寶係啦，小氣寶就 mark 高咗啦。呢條友 friend 還 friend，但係都唔撚俾面我嘅。係啦，會係咁樣。冇尊卑。韋師傅。係啊，呢啲大家要學啊，真係出嚟做嘢一定係要幾面人啦，唔係雙面，雙面唔夠，要幾面人。哇！我以前打嗰啲 part time 都好似冇諗過咁多呢啲嘢喎。要諗㗎，我好撚 bitch 㗎，我諗好撚多㗎。你仲要睇埋邊啲人咧？邊啲人係呢間公司嘅公敵？咁你就唔使驚啦，你閪鳩佢都冇所謂，因為啲人一定會撐鳩你。你首先入到去間公司，你要揾邊一個係公敵先。然後咧，盡量少近，係啦，就同翻啲正常一齊，即係唔係叫你 bully 佢，但係公敵嘅人咧，你就唔係撚黐埋佢啦，因為你黐埋公敵嘅人咧，其他人咧就會搞鳩埋你嘅。Yes，職場生存之道。大家出嚟碌下你就會知嘅啦，碌多啲就會感受到。唔係㗎，其實有呢啲有時都係類似天賦嚟嘅呢啲，有啲即係睇眉頭眼額啊。我自己係幾撚識閲讀空氣，係嘅，我 feel 到嘅。我係幾識閲讀空氣，但係有啲人冇呢個技能就都好難學到嘅，呢啲天生我覺得。我都唔知喎，返份 part time 都要咁樣，可能攰喎。成長經歷嗰啲關係咯，即係有啲人係獨子嘅咁樣，譬如啦，就唔使點樣同啲兄弟姊妹相處啊嗰啲，就反而少啲。但係如果你可能我平時做開有兄弟姊妹嘅，有時都要忍讓就嗰啲，可能就磨練到呢啲嘢出嚟咯。係嘅。即係都係要同人接觸多啲，你先會識嘅呢樣嘢。